今次教你呢個咧就比較家庭上成日都要食嘅個菜。好，豬肉釀涼瓜。呢個涼瓜咧就唔好買啲雷公作翻嚟啦，咁啊買啲長形啲。咁釀咗佢咧，我哋燜咗佢咧，隔夜都仲好食。涼瓜即係苦瓜，好多人喺上半生都唔中意食佢嘅，要到下半生先至嗒到佢嘅滋味，所以又叫做半生瓜。通常我哋喺街市見到嘅，除咗有呢一種味道比較淡、表面滑身啲嘅長條形苦瓜之外，仲有呢一種身材短小、外表岩巉、味道比較甘嘅雷公作。如果煮之前先用粗鹽同佢擦下身，又或者將佢煎飛水，咁就可以減低佢嘅苦味嘅。切咗佢啦，好，呢個定外嚇。嗱咁咧切咗個棋子咁，又唔好太過厚，又唔好太過薄喎。OK。太過厚咧，你又好難熟；太過薄咧，你又冇口感嗱咁樣。本地涼瓜咧有雷公作嘅，嗰隻咧我哋燜又好食啲嘅。哦。咁你但係你釀咧就唔得，推咗個囊出嚟。推咗個囊出嚟，好。咁啲涼瓜咧整咗咧，我哋出嚟烚一烚佢。嗱，要俾啲糖佢喎。師傅，我跌嘢啊！嚇，你跌咩啊？冇咩水嘅。嗱，俾3羹糖落去，佢作用咧啊，等啲涼瓜咧比較青啲啊。呢啲啊？係咪糖嚟㗎？係啊。咁樣涼瓜嘅豬肉咧，咁呢啲就叫做上肉啦。咩叫上肉咧？但係近住個豬頸下邊背肉嗰度就比較係滑啲嘅。咁樣咧就切咗個皮出嚟。去街市買咧，叫嗰啲豬肉檔咧。同你搞埋得㗎啦，不過而家咧就教你嘅啫，係咪啊？係好。嗱咁切咗佢，跟住切片咯喎。嗱，切片，切咗片咧就愛剁佢，真係自己剁咧就好食好多啊，係咪啊？係咪因為彈牙啲咧？係啦，係啦。但係如果自己剁嘅話，會好攰咯。咁啊剁爛佢，嗱，咁啊剁用佢就得㗎啦。跟住咧就切啲冬菇粒嚟做個餡啊，先有啲。剁碎啲㗎啦，要。我相信你咁大個女未做過咁艱難嘅嘢嚇。其實咧，我就甚少咧做呢個工序。細個咧，其實就真係好少入廚房嘅。係啦。因為通常阿媽煮餸俾你食嘅啫，咁啊係嘛？係啦，即係我都知不孝㗎啦。但係咧，而家自己做咗人阿媽咧，要煮啦。你又會想煮下俾啲細路仔食，等細路仔咧都會知道其實阿媽係要識煮餸㗎咯。親子啊嘛嚇。係啊。切埋啲西粒啊、葱啊嗰啲咁西落去。馬蹄、冬菇都要切粒。啲涼瓜熟咗咧，就過冷河啦。過冷河係個作用係咩咧，師傅？整翻凍佢啦，唔係你釀唔到噶嘛。個餡咧，咁我哋咧就俾鹽俾糖嚇，俾少少麻油落去，係啦，俾少少胡椒粉，俾啲乾粉落去，少少酒，少少水落去，咁咧攪勻佢啦。向右就向右攪，向左你就成日都向左攪。咁慢慢攪咧，佢係起膠啊！俾多少濕粉落去，係嘛？師傅，你睇下我呢個點解起唔到膠喎？你攪啦！我攪緊啊，但係你睇下佢都唔起膠嘅，可唔可以幫我咧？我求救啊！而家我唔夠煩。要咁摩打手嘅原來。有冇落鹽啊？你唔夠鹽啊，唔起膠嘅。我鹽都係關事嘅。嗱，呢啲涼瓜咧，我哋咧就要吸一吸水佢。點解咧？因為咧你唔吸水咧，佢係飆水唔黐嘅。吸完水咧，我哋咧俾啲乾粉啊喺度捽捽佢。師傅係咪喺呢啲圈圈位？係啊係啊係。咁樣整好。多啲啦。多啲。點解要咁樣咧？但係個問題係。你羊盒你要黐噶嘛？你冇粉點黐啫？哦。係咪？兩邊再喺度撳一撳佢啦。即係要讓到實喺入邊。係啦，一實佢係啦。兩邊撳下撳佢。嗱，呢啲咁嘅菜咧，好少有人做啊！而家啲手工菜啊嘛。係啊。煎下佢咯喎。好。嗱，做呢個菜咧，就要用多啲油啦。閂埋啲佢。我有啲驚。不過你唔怕彈油嘅咩？
彈咗幾十年啦，有乜所謂啊？哦，你又唔好彈親啦，咁要煎幾耐到咧？到佢熟為止啦。煎到熟為止啊！好，跟住切乜嘢切粒啊？剁蒜頭、豆豉，嗱啲豆豉咧一定係要剁開佢先有味，兩邊咧就煎一煎佢，係，即係盡可能咧就轉下啲鑊佢。嗱，咁我哋反轉佢，我反轉啦，有啲金黃色啦。嗱，師傅話 suppose 係咪咁彈㗎？係㗎，小心啊！我揾個位冇咁彈先。我好驚啊，師傅！喂，師傅，不如你幫我反啦。唔得，好緊張我而家。唔得，你要學下要反。唉，我而家出晒汗啦，師傅。又唔可以晾個鉗喎。閂咗個火咪得咯。你關咗個火啲油爆㗎喎，梗係唔啱啦，用鑊鏟啊嘛。鑊鏟我翹唔起啊嘛。挑睇，想挑佢咪得咯。順住挑啊嘛，你反轉個鑊鏟，嗱，你喺呢度咁挑咪得啦，嗱，咁咪得啦，哦，係嘛？煎煎佢就係要燜佢嘅啦。而家你點樣煎都唔會熟嘅，因為咧佢冇水蒸氣啊嘛。你就咁你想煎熟佢都幾難，可能咧今晚都收唔到工。我呢度得㗎啦。好，我哋又要燜佢嘅咯喎。係。咁啊，爆香嗰啲蒜頭豆豉啦，好，加啲酒落去。水落去，俾啲鹽糖落去。半羹。今次咧就真係要俾少個老抽嘅，個教燒。爆香落水未？呢個啊？係啦。落水。係啦。調味啦。調咗落。調咗。擠落去啦。擠落去。嗯。冚蓋嘅。好，師傅你使唔使試下我夠唔夠味啊？應該夠㗎啦你。師傅你難道係試添我已經？埋少啲芡啊！差唔多得㗎啦你嗰個。係咩？咁我就倒少少落去。唔好倒咁多喎。OK，咁你睇住啦，你睇住你。唔係我唔睇你。嗱，我自己就覺得好香咯，不過唔知食落係點咧？我好冇自信㗎，已經俾你批評完之後。俾少少呢個漿粉嚟睇下結結，一俾落一推就得㗎啦，係咁推就結㗎啦嚇。哦。好啦，得啦，我就。我都得啦。She's so easy to fall for, but boy, she's so hard to hold. She looks at you like a warning. You know you're gonna be hungry when he's 試咗我個先啦。試下你嘅先啊，顏色咧都唔錯啦。都係啦，都唔差。冇乜味喎。冇乜味。第一，你個肉係唔夠味。係啊。第二咧，你個肉都係甜啲喎，點解咁中意落糖嘅啫？啊！我應該冇搞錯糖同鹽嘅喎，師傅。你第二咧埋個汁都係唔夠味。即係其實我應該要落重手啲係。我應該要放膽啲。呢個係咪好味好哥啊？咁梗係啦，師傅，你煮喎。